Hello，大家好啊！依家係11月啦，我哋嚟咗旅行啊。今次咧，我哋嚟到 New Zealand，你睇下，我好難去形容呢個地方，因為咧你就咁拍片咧，你睇唔得佢幾靚。山包圍住。但係咧，佢就係成個俾山包圍住咯。anyways 啦，我哋今日因為琴日飲咗醉醉地啊，所以今日狀態唔係咁好。但係咧瞓咗一程之後咧，就已經好咗好多啦。咁我哋咧今日嚟租車啦，居然咧租到一路都想試揸嘅 Yaris 我哋 Cross 啊上次想 test drive 都 ！test drive 唔到 Yaris Cross， 係一個之前買車之前都嗰陣時都有考慮過嘅車。咁我哋拍一拍呢架車，哇！拍一拍呢架車啲片先，跟住我哋就。我哋砰一聲咧嚟到Queenstown 嘅市中心啦，佢係一個山城嚟㗎，我周圍都係俾山圍繞住，同埋有一個 ski town 好多滑雪嘅東西咯。咁我哋依家咧嚟到第一站咧，就係準備食呢一個好出名嘅 burger，Furt Burger， 個個都話好食嘅喎，一定要食。嚟到呢度咧，第一個感覺覺得好好啊，即係空氣又特別清新啊。跟住啲人又好 nice 啊，好大自然咯，好似空氣都有陣清新嘅味道咁樣。咁啊，我哋嗱臨醫好個肚先，跟住再決定下一站。Furt Burger， 好小魔鬼咁嘅樣。Hello， 我哋買外賣啊。係啊係啊。我今晚拍咗喺對面喎。係免費拍㗎。係啊。我睇。有個檸檬喺度。Look at this。薯條。同埋佢個雲沙片呢個。係啊。我哋依家喺 downtown 度行下啦。你睇呢個係個山城嚟㗎。你見到呢度咧，嗰啲 building 咧都有啲復古嗰個感覺，同埋咧我哋見到嗰啲例如 Starbucks 咁樣咧，都好似特別靚咁嘅，因為後面有個山做一個背景。佢1900年啲人已經開始嚟呢度旅遊㗎啦，又行山又 ski。哇！蘭州牛肉麵喎，呢度嘅 KFC 都好似特別要知道。哇！你睇下佢呢個梯。哇！我有隻鴨添喎。你邊度啊？呢度令我諗起黑康尼啊。哦，係啊，黑康尼啊呢度。哇！走鴨啊嗰度。呢個位好靚㗎，小溪，有啲小鴨添啊！睇佢飛落去。夠唔敢跳啊你哋？哎！你睇佢阿媽跳咗落去。哎，準備啦 ！Ready！ 我哋嚟到 Four Square Mr. Four 一間超市，睇下紐西蘭嘅超市係點先。Kiwi 啊 Kiwi 啊，都唔平嗰啲 Kiwi， 10蚊喎。呢度嘅羊最出名啦，牛最出名啦，奶製品就出名啦。不過咁嗰啲嘢好似同澳洲差唔多，係嘛？好多芝士咯。有冇 product of New Zealand 啊？有啲人酒咯。New Zealand嘅啤酒咧？咦？呢個係佢自己出嘅喎 ，Mr. Four 啤酒。
我哋嚟到我哋今次第一站嘅酒店啦。我哋去到一個中途站，聽日咧去 Milford Sound。佢呢度有 Doubtful Sound、Untouched Ones。我哋揸咗2個鐘頭咧，嚟到呢一個地方叫咩名啦？Tiano。因為咧，我哋聽日咧去 Milford 係咪 Milford 啊？Milford Sound 咧係要揸3個幾鐘嘅。咁我哋諗住今日咧就嚟咗中轉站啦。佢係一個湖邊嘅，我哋一個小 motel 啦，平平咁住一晚。我覺得都 OK 啊，五臟俱全㗎。嗱，個湖咧就喺嗰度，你睇呢度望出去都好靚㗎，仲有少少雪山景。咁我哋今晚就早睡早起，聽日一早起身出發啦！拜拜。呢個係一個好老派嘅酒店。呢度啊，呢度有寫喎。呢度可能有 wide angle 影唔到，但係呢度真係好靚。影唔到啊！呢度啊，我哋用電話影啊。Lake Gun， 你睇下啲河水、湖水係藍藍地色嘅，根本周圍都係啲咁嘅景色，瘋狂嚇！周圍都係咁嘅，好靚，好平靜啊！有冇小動？我哋終於坐低食啦，好早餐啊！佢啱啱開嘅咋，啱啱8點開啊，813。我哋好勁喎，今朝先齋咗。第二人食嘅。呢個係琴晚飛嘅，幾靚啦！我食早餐啊！我哋準備算係第一日嘅行程，係嘛？琴日都唔係行程啦。呢一個 Caravan Park 係咪啊？算唔算係一個 lodge 啦？都幾靚，就喺個山下面嘅啫。見到嗰度有啲水流緊落嚟啊，融雪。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去係咪 Milford Sound？我成日都唔記得咗。Milford Sound 有個停車場，跟住我哋就泊喺嗰度，再行過去搭船嗰個位啦。幾靚！Just amazing。Information Centre 都有 cafe 㗎呢度，呢度有海獅同埋企鵝。呢架就係我哋今日要坐嘅小帆船啦。阿麗 ，look， 哇！
所以有食啫。係咩？有人話唔食嘅，即係我哇！呢度望翻出去都好靚喎。Have a look at yourself in the mirror tomorrow morning and see if you have shaved any years off. 睇下，好凍㗎，但係。我哋去完 Milford 山，跟住揸翻2個鐘頭咧，嚟到我哋琴晚住嘅地方咧，叫 Tiano。咁咧喺度飲杯咖啡先。咁咧係 Milford Road Merchant 咩啊？食派唔係佢好似有啲local good 賣，同埋佢嘅咖啡好似幾靚仔嘅。買杯咖啡咯。飲咖啡。哇，好香喎呢個！New Zealand 英英呢啲係咩嚟？Pickle hot sauce 嘈交兩隻狗。Thank you。好啊，行啦。跟住嚟到呢間 The Ranch。有啲沙律嘅。值唔值？幾靚仔啊！福建嘅咩啊？哦，佢哋可能係大把。呢個係 lamb， 呢個係 lamb ribs 啊嘛。你呢個係 rump steak medium rare， 嚟食飯啦。我哋而家嚟到 Lake Tiano， 準備咧去一個 glowworm 嘅 trip。你睇下呢個湖幾靚。嚟到呢個 visitor centre glowworm。Some karaoke. 呢個袋幾靚喎，幾多錢？都要120蚊。呢個周圍都係呢一個 kiwi 雀嘅卡通人物。kiwi 雀係呢度嘅國鳥啊！呢度都係一個睇雀仔嘅天堂啊！New Zealand呢個 kiwi 鳥咧，好多 Pokemon 嗰啲角色都會用佢。係咩？係啊，多多 Doodoo 就係 kiwi 鳥嚟嘅。佢乜嘢？唔識飛啦，但係好暴躁咯。你見過㗎？我 send 俾你睇。就呢一隻啦 ，kiwi。唔知你有冇機會見到咧？我想睇野生，不過難啲啊。佢匿埋喺樹林嗰度。
隻杯都幾靚。我哋有免費嘅咖啡，喺呢個小木屋等緊入去睇 Glowworm 啦。到可能就全程就在看你们的表演，对，所以然后你们的手。我知啊。哇！入去啦！我哋喺路中間停低咗，呢度周圍停低都係咁靚嘅，你睇下，呢個湖幾靚。我哋就一路沿住呢條路揸去 Queen 山，Queen 山應該係嗰個位置。佢呢度啲湖水咧特別係有種藍色㗎，好似 Frozen 嗰啲，因為係融雪嘅色啊，融雪嘅水啊，所以佢嘅色有少少唔同㗎，有種冰藍嘅感覺。我哋夜晚揸咗2個鐘頭嚟到呢一間 Pack and Save 一間大嘅超市，應該 local 啊，睇下有啲咩買先。如果佢呢個係可以自己 scan 嘅喎，但係你要用 mobile app 㗎。哦，唔係啊，呢個 app 唔使喎，你試下攞一個玩下先啦。scan。我哋要喺個 club 先得㗎。哦，唔緊要啦。有冇特別平啊？有冇平過 Sydney 啊？蘋果4蚊1 K。呢啲唔係 jumbo。頭先我哋今日食嗰啲係 jumbo 喎。好大喎！睇下有冇啲熱食。佢喺度教你點樣買你需要嘅薯仔。哇！佢嗰啲包裝都幾得意喎，粉紅色。不同種類嘅海鮮啦，呢度應該係出名三文魚㗎噃，但係都唔平喎，啲煙三文魚14蚊喎。啊！呢度有魷魚，哇！魷魚好平喎，11蚊。皮皮，哇！你睇下啲肉幾多？有冇 sashimi grade 嘅？冇喎。oyster 咧？有冇 oyster？哇！20幾蚊都幾貴喎。睇下啲牛肉絲。drumstick 又唔係話超級靚，但係好平喎，12個。呢啲咧 ，Porterhouse 哇好平喎 ，Porterhouse steak。啲打邊爐嘅牛肉17蚊，豬肉就16蚊。係啊，我哋㗎。呢度有 shabu shabu 牛。呢度好似 Costco 咁啊，好大間啊呢間嘢。睇下有冇啲杯麵買先，買啲公仔麵啦。嚟到妙思人睇下啲奶製品嚟啦，呢個 NBA 水杏盒 Steve Adams， 紐西蘭人啊，要代言下啲嘢嘅。啲奶咧特別㗎都幾靚仔。但又唔係好平咯，啊呢啲平嘅2蚊咁樣，5蚊。一個係 New Zealand 嘅得意零食牌子，我哋食咗呢一個食晒啦，幾好食嘅我覺得。咦呢度平啲喎，6個幾，我哋琴日買8蚊。我感覺其他都好似幾好食。睇下仲有冇啲 Made in New Zealand 嘅嘢先。
阿哩阿哩，而家影個極速嚟到呢個新嘅 Airbnb，喺冇廚房嘅情況之下煮咗呢餐辛辣麵牛肉。我哋聽日係 hea 嘅一日，喺 Queenstown 玩。咁我哋今日就快啲食完，快啲休息啦。拜。